大家好，我係 Casey 啦。我希望可以好快講完啦。因為咧，我係會想由我10幾年前開始講起啦。嗱，我由細到大咧都喺天主教學校度長大啦。細個咧有返過1日主日學啦，因為太悶就唔想再返啦咁樣。跟住去到中6嘅時候咧，就第一次同我嘅朋友一齊返教會啦。但係其實自己一直都係唔信嘅。返到去咧，見到啲人好投入啊，唱歌嘅時候又跪喺度啊，又喊晒咁樣咧，其實唔係好知佢哋做緊乜啦，同埋佢覺得使唔使咁誇張啊咁樣，即係會覺得好奇怪啊，心諗咩料咧咁，所以翻咗一段時間之後又冇翻啦咁之後又有一次自己行街咧，行下又有人叫停我喎，可能因為嗰陣時啱啱考完 A Level 冇幾耐咧，實在太得閒，咁我又真係停咗喺度聽佢哋講啦，咁原來佢哋又喺度講緊耶穌喎，跟住最後咧。我又唔知點解咧，叫我阿媽咧陪我去佢哋個教會度睇下啦。咁我阿媽又好錫我嘅，所以佢又肯陪我去睇。其實佢自己又係唔信嘅咁樣。咁結果上到去之後咧，又覺得哇好似邪教咁喎。我之後就冇再理嗰啲人啦，就冇再去啦。到讀大學嘅時候咧，都有2個好好嘅老師啦。咁我安坡咧又咁啱係阿 Ice 做我嘅 supervisor 喎。其實我本身咧。覺得 Ice 好似好嚴肅咁噶，等嗰陣，跟住我好驚噶，我仲喺度諗死啦，咁我死緊啦，咁我就好緊張咁樣啦，去見佢嘅時候，咁但係唔知點解有一次咧，我哋唔知傾緊啲咩，傾下我就無啦啦同佢講咗一啲我自己嘅心事啦，我就話嗰陣時係我啱啱同我男朋友一齊咗幾個月，就我而家嘅老公啦，我就同 Ice 講話，其實我覺得好冇安全感嘅，因為我嘅前男朋友咧係背叛咗我嘅咁樣，係啦，咁我唔知 Ice 記唔記得，但係嗰陣時當然佢就係叫我返教會啦，同埋叫我祈禱啦，咁我就又跟咗佢返喎，跟住我又叫埋我男朋友同我一齊去返喎，嗰陣時咧其實我都冇返崇拜定係點樣嘅，但係就返小組啦，返咗大概有年幾嘅斷斷續續，雖然我唔係每一個禮拜都返，但係畢咗業之後出嚟做嘢咧，我就其實嗰陣時係專登揀咗一間基督教嘅小學去做 TA 嘅，入邊嗰啲基督徒咧全部都係好衰嘅，咁我就覺得好痛苦啊！我唔係好接受得到嗰個衝擊，因為佢哋喺我眼中就係一啲好冇道德嘅人，就見盡咗好多人間嘅醜惡啦，即係可能係第一份工就已經見到喺一個職場入邊，原來係有咁多好黑暗嘅嘢，自己好接受唔到咧，然後就真係完完全全咁脫離咗基督教，脫離咗教會，直到而家咧應該就係已經有10年啦。呢張相咧就係同 Ice 呢張相咧就係畢咗業1年之後咧，翻去學校食盤菜嘅時候影嘅。其實仲有其他人嘅 Terence 都喺張相入邊，不過俾我 crop 走咗，因為太遠啦。係啦，咁所以得翻我同 Ice 喺度啦。咁喺完全脫離咗宗教之後啦，喺咁多年入面咧，其實我都覺得係好迷失。或者係即係好似喺一個花花世界入邊，有好多嘢可以去睇，好多嘢可以去接觸，其實感覺好自由。我又開始睇好多睇八字啦，睇風水，睇紫微斗數啦，又去下車公廟啊、天壇大佛咁樣啦，基本上咩都有睇過嘅。我甚至就自己去上堂學點樣去睇紫微斗數，點樣去排嗰啲盤啊咁樣，又買啲佛學嘅書嚟睇啦，一直喺度即係尋尋覓覓啊！我諗翻轉頭，其實我係好想揾到呢個世界嘅真理係啲乜嘢，人生到底係啲乜嘢，有啲咩意義？我嘅存在係用嚟做咩嘅咧？同埋我好多嘢我都唔係好揾得到個答案。咁喺呢段時間咧，咁多年嚟咧，我身邊其實都有好多嘅基督徒，而佢哋係好好嘅，即係同我第一份工認識嗰啲人唔同嘅，好多都係好 nice 啦，同埋真係會好關心你啊，但係我都無動於衷，我真係完全冇感覺咁樣，係啦。包括喺五育做嘢嘅時候識到 Henry 啦，咁嗰時其實咧每一日食 lunch 咧，佢都會同我哋祈咗禱先嘅。咁我又抱住一個配合佢嘅心態去祈禱啦，咁樣。咁有陣時我又覺得我有啲嘢想祈下嘅，咁叫佢祈下其實都幾好啊，咁樣又唔使自己祈咁樣。跟住咧又間唔中又好似貪得意咁，同埋啲同事啊 Cyrus 咁一齊翻嚟啦咁。但係又係都係唔覺得
說服到我，即係我覺得，即係我一路以嚟對於宗教呢樣嘢，或者對於耶穌啊、對聖經有好多嘅疑問咧，就算我點樣問身邊嘅基督徒朋友咧，都冇人答到我。咁但係大概去到2年幾之前咧，因為我嫲嫲過咗身啦，其實我覺得呢件事對我嚟講個影響都幾大，即係性格上未必話有好大嘅轉變，但係我喺度睇某啲事上面係有唔同咗啦。對於我同人相處嘅模式或者我想要嘅嘢，亦都有啲唔同咗。咁我就開始睇得比以前咧花咗更多時間去睇紫微斗數。咁我因為以前一路睇風水睇八字嗰啲咧，可能每年睇一次嘅啫，最多都係睇個流年啫咁樣。但我由2年前開始咧，突然之間就好似發咗癲咁樣，個人失咗控啊！咁我就睇咗好多次啦，最近嗰2次咧係講緊係相隔1個月嘅啫。其實嗰陣時我睇咧係想點咧？我諗翻就係我好想聽到一啲我想聽到嘅答案咯。咁但係無論我聽到幾多次都好啦，我都係唔開心嘅，即係我可能聽完嗰下會覺得有少少好似安心咗啲，但係之後我都係對我嘅生命、對我嘅情緒係冇任何嘅轉變，冇任何嘅好轉，都仍然有好多嘅不安啦。咁去到上年有一個位咧，我真係覺得我完全係頂唔順啦，我覺得好痛苦啊！我直頭係我更加唔明點解我要存在喺呢個世界上面啦。咁我就決定翻嚟呢度洗滌下心靈咁樣。咁結果嗰一日咧，唔知點解個信息啦，同埋嗰個回應嘅詩歌啊、禱告咧，都好感動到我喎。咁就喊到豬頭咁樣啦。然之後完咗咧，我又主動咁樣去揾阿 Ice 去傾偈。其實我本身個人都好被動、好內向嘅，所以咧好神奇地嗰日咧，我有呢個勇氣去踏出呢步咧，去同 Ice 去講我最近一啲嘅唔開心嘅嘢啦，我嘅煩惱啦咁。咁佢就同我講咗一句咧，其實你揾咁多出邊嘅嘢去幫你，揾咁多都好啦，其實最後都係冇用，都係唔開心，都冇嗰個平安咁樣。呢一下咧，其實係好中到我個心嘅，就係話好似真係我無論我睇幾多，我聽幾多，好似即係嗰啲紫微斗數嗰啲師傅成日同我講話，其實我冇嘢㗎，其實你條命好好嘅咁樣，但係其實我都係唔開心，咁有咩用咧？咁樣就喺電光火石之間就無啦啦缺咗字啦，咁好似自己都唔知發生咩事，但係就缺咗字啦。跟住 Ice 就叫我你睇聖經啦，你睇唔明嘅話，你睇新約先啦，睇新約會易明啲嘅咁樣。咁我真係好乖咁就去睇晒成個新約喎。咁所以我上年咧就睇晒成個新約啦，跟住差唔多每一日都會睇聖經啦、祈禱啦，間唔中又參加下呢一個星期3朝早嘅祈禱會啦。雖然成日都其實唔係好醒得到，但係呢大半年入面咧，靠住睇聖經啊、祈禱呢樣嘢咧，帶住我去經歷咗好多唔同嘅嘢，即係只不過係大半年嘅時間，其實都發生咗好多嘅事。突然之間由 counselor 變咗做一個 part-time lecturer 啦，多咗個身份啦。一開始其實我都好冇信心嘅，就係第一句嗰個經文咧，就係靠着那加給我力量的，凡事都能做咧，去令到我有勇氣咧去撳嗰個掣去 apply 教書嘅工作。咁一開始其實我覺得我冇諗過自己會教書先啦。一開始可以去 CIE 教書咧，係覺得係因為 Terence 同埋 Ice 好人，佢俾我去試下，俾個機會我。咁但係冇幾耐之後咧，我冇諗過就係竟然有第2間都幾大嘅院校都俾我去教喎咁樣。嗰陣時其實我覺得一定係神蹟嚟，因為我嗰個 interview 我覺得演得好差，咁所以就唔知點解又有個機會啦。咁上個禮拜4咧都完成咗第一次嘅體堂啦，大致上咧感覺都幾順利嘅，因為個 program coordinator 到而家都冇揾我，咁我應該冇咩大問題啦，我估係。但係其實我上個禮拜嗰個狀態係好差㗎，因為我星期1、2咧條腰係超痛啦，佢痛到咧每喐一喐咧就要一段時間去適應嗰個位置，即係嗰個姿勢咁樣。痛到要我不停去搽嘢、搽藥膏咁樣搽到，即係好大陣阿婆味咁樣啦。跟住我就
都好灰啦，又係祈禱啦。咁星期三開始好啲啦，開始好啲嘅時候咧，就收到Terence 叫我上嚟去分享啦，跟住又收到個 program coordinator 同我講話要睇我堂啦咁樣。咁其實咧佢睇堂之前咧，我一早知道呢間學校咧係要睇堂嘅。咁我就成日都求神拜佛咧，就求神冇拜佛啦。我成日都祈禱啦，就話我一定要係星期四嗰堂咯，因為咧我喺嗰間學校咧係教星期一、四、五啦，但我星期一咧嗰堂係永遠都係狀態冇咁好，星期四嗰堂嘅狀態永遠都係最好，所以我就成日喺度祈禱就話我一定要係星期四嗰堂，我求主你俾我咧，佢係星期四嗰堂嚟睇啦，如果唔係我肯定死緊嘅咁樣啦。跟住點知佢真係星期四喎，咁同埋咁啱咧，星期三嗰日咧，因為我太耐冇真係俾自己放個假，早我就已經安排我呢一日一定要係全日放假嘅咁樣，咁我朝早做完少少嘢咧，我就出咗去同朋友去玩啦，咁樣好彩我出咗去玩咧。如果唔係我冇出去玩嘅話咧，我可能又喺屋企喺度緊張，又喺度不停再重複喺度睇我聽日要搞啲乜嘢。咁所以我出咗去玩啦，跟住第二日咧就結果又好順利咁樣去完成咗。咁所以呢個係工作上面好感恩嘅一件事啦。心底入邊一直有一個諗法，其實冇人係會好真心或者好完全咁樣去愛我啦。所以我其實好需要證據，或者我好需要呢啲言語上面嘅肯定啦。咁但係返咗嚟教會，即係開始睇聖經啊，開始相信神之後呢，我覺得神嘅愛係一個即係好難，有一樣好實在嘅嘢去證明俾你睇佢係喺度。但係你可能你用心去感受，就會發現原來係一直都係喺呢一度喎。而呢一份愛係提醒咗我呢，其實可能另一半對我嘅愛都係咁樣，即係我見唔到唔代表冇啊！我而家呢段時間其實就係喺神裏邊學習緊，我用個心去感受去被愛嘅感覺啦。因為我一直以嚟就算有，我都唔相信，或者我其實都會推開嘅咁樣。呢個就係第二同埋第三句經文嗰度呢，就係我用嚟提醒住自己啦，就係你要靠着那住在我們裡面的聖靈，牢牢守住所交託給你那美好的事。就係其實我都要提醒翻自己，就係一路以嚟我嘅生命入邊有好多好美好嘅嘢，但係因為我自己嘅唔相信啦，或者係唔滿足啦，而冇辦法去睇得到或者去感受得到。另外就係從來沒有人見過上帝，我們若彼此相愛，上帝就住在我們裡面，他的愛在我們裡面得以圓滿了咁樣。係啦，就係雖然見唔到，但係一路都喺度咯。係啊，以前嘅我可能就係我覺得要有好多嘅證據，或者我要好多嘅問題我解答晒，我先至可以相信呢件事係存在。但係而家可能會提醒自己更加多嘅係用個心去感受完，又係可能係仲有好多嘅問題。我到而家對於聖經啊，對於耶穌嗰啲好多嘢都仲係有好多嘅疑問，都係解答唔到。但係確實係好真實地去經歷呢一啲嘅每一樣嘅嘢，點樣去一步一步好似好不由自主咁樣去解決晒所有嘅問題。呢件事我相信係主帶住我係啦，咁就係咁樣啦。多謝。